好嚟得。好，仲未 OK？ 好啊，各位朋友嗱，歡迎嚟到我哋 Blind Job Show。好啦，咁啊，你知道我哋呢一個嘅 channel 就係咧，我哋係幫一啲嘅生意老闆點樣將個生意係可以更加多個 cash flow，同埋點樣可以擴展到。好啦，今日呢個 topic 就係、其實頭先我哋個 producer Raymond 咧就俾我嘅，佢話見到有一啲嘅老闆咧走開3日間公司都會冧咗。你有冇試過咁樣？冇咗你都唔得，乜嘢都要你作決定。OK， 冇咗你即時冧數，你唔響度即時做唔到，咁即係話令到你連放假都唔敢放。如果呢個係你咧，呢一集係為大家而設嘅。OK， 好啦，點解會咁樣先？各位出現咗咩狀況先？點解會冇咗你唔得嘅？明明你公司唔係冇員工嘅喎，好多員工嘅喎，但係偏偏所有嘢都要你做。係咪開始明顯喺度？各位，好明顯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話嗱，我見到有好多嘅中小企，其中一個嘅死症就係咧，大家冇將嗰個嘅集中力擺響培訓員工嗰度，令到啲員工就得閒死，做老闆就忙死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呢一集咧，就係講究竟我哋應該點樣栽培員工？入邊你會見到有4種唔同階段嘅員工。當你明白咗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你點樣令到響唔同階段員工，你點樣係 train 佢？你要留意啲乜嘢，令到你慢慢咧唔需要公司有你喺度，公司都可以有足夠嘅現金流，同埋可以係擴展到。好冇？好啦，咁如果你中意嘅咧，但係我講之前嗱，記住subscribe 俾你 channel。好冇？咁啊，將呢個嘅 video 係幫手 share 出嚟，同埋當我成個嘅培訓嗰度有啲咩想同我講，寫喺下邊 comment 嗰度。好 ，let's go。嗱，咁樣嘅員工有4個唔同嘅步驟，我解釋下先好冇？嗱，我用揸車嚟做例子先。咁當你明白揸車個例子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就將成件事用翻喺我哋點樣 train 我哋員工嗰度。好，睇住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車牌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有車牌嘅時候咧，諗翻呢件事，哇！見到人揸車，好開心喎！我要揸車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個階段嘅認知嚟㗎啦。你想做某一樣嘅嘢，唔得，我叫呢個叫第一個階段。好啦，第一個階段有一個好典型嘅心態就係咧，喺呢一度你好開心嘅，想我揸車係咪？想我游水係咪？想我學生意或者係我要入呢間公司嗰度。好啦，點解會開心？就係因為佢而家抱住一個好雀躍嘅心情，同埋佢唔會諗之後有啲乜嘢難題會出現嘅。所以喺呢個位置嗰度咧，佢係唔知自己唔知啲乜，而個心情係好開心嘅。睇住咯。當我用翻揸車先好冇？揸車開心，因為揸車之後可以去旅行。好啦，咁而家佢就考車牌，跟住咧嚟咯。Stage 2，佢就而家坐咗喺架車上面嗰度。好啦，咁當佢第一堂坐上車嗰度嘅時候，佢突然之間發現有一樣嘢，佢話大件事。好啦，咩事咧？原來佢發覺揸車原來係會撞車嘅，係咪會死人嘅？原來咁難嘅，點解我揸車嘅時候我見唔到兩隻角嘅？好啦，開始向呢一個嘅狀況啦，佢而家就知道究竟自己唔知啲乜。咁喺 Stage 2呢度嘅狀態，佢個心情係點樣嘅咧？即時變咗咁樣啊！大件事，大件事。好啦，咁我哋發現嘅就係喺呢個位置，通常有90%人，如果佢要放棄嘅啦，要 quit 嘅啦，90%人喺度 quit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佢喺呢度，佢而家 exact 知道，原來佢初初覺得呢件事係好容易，原來係咁難嘅。係咪大家有冇試過咁嘅狀況啊？其實我哋學每一樣嘢都係咁樣嘅喎，係咪？你嘅員工入到嚟都係咁樣嘅喎。好啦，第3個階段，好啦，只要佢捱過呢度，佢唔放棄嘅啦，就會直接入到去呢一度啦。第3個階段，好啦，用翻揸車先。好啦，而家就係 OK，
記住喐啲頸 ，OK， 插匙踩住個 brake， 開車，好啦，戰戰兢兢，唔會做得好好，唔會揸得好好 ，OK， 但係最低限度你揸到個車喐，係咪？慢慢揸都應該唔會點樣撞車嘅。咁響呢一個我哋叫 Stage 3啦，佢而家佢個感受係咁嘅，戰戰兢兢，好啦。一定要諗清楚點樣揸車，一定要諗清楚點樣做，肯定做得唔好，但係都做到嘅。好啦，當呢個人唔放棄，再嚟咯，佢就會進入我哋叫一個叫 Stage 4。好啦 ，Stage 4佢去到咩狀態就係咧，佢已經唔知道自己識啲乜嘢。咩意思啊，班人 Sir？ 咩叫做佢已經唔知道自己識啲乜嘢？睇住啦。我想問大家，而家你行路使唔使諗㗎？唔使嘅喎。如果你揸車揸咗好耐，而家你已經 exact 係唔需要再諗點樣揸車嘅咯，係咪？呢個叫 Stage 4。喺呢一度咧，佢個心情係咁嘅，車容易到不得了，都唔使再諗嘅，係咪？都揸到車啦，都做到咯，隨手可得。呢個叫我哋叫佢已經係 master 咗嗰個 skill set。咁得好啦，點解呢4個 stage 對各位老闆或者大家喺呢個職場上面想向上爬咁重要？好啦，我喺個老闆角度講先。好啦，你要知道喺你面前呢一個嘅員工，究竟佢係屬於1、2、3定係4？好啦，如果係新員工，佢啱啱入職嘅，咁就攞住一個好開心嘅心情入職。但係乜嘢都唔知嘅啦，響呢2個階段，記住響第1至到第2呢個階段，你唔好俾佢作出任何決定，可唔可以？你 exact 話俾佢聽你要做啲乜，佢只係做一啲你叫佢做嗰啲嘢，唔好俾佢揀，冇得揀就等於我睇住咯。如果佢啱啱坐上車，新手嚟嘅，第一次坐上車。你會唔會係直情係let go俾佢？你試下自己點樣揸先啦，係咪？唔識揸先揾我撞緊車得唔得？撞緊車，所以喺第1、第2個階段，你俾一啲好硬嘅指示俾佢，佢跟住嚟做，可唔可以？如果你個新嘅員工嘅時候，你 accept 話俾佢聽 ，step 1、2、3係點樣做？唔好嘗試任何嘢，跟住嚟做，唔好用翻你自己之前嘅經驗，因為你喺呢方面冇經驗，跟住嚟做。嗱，咁如果你發覺你呢一個嘅 staff 唔係做咗一排基本嘢 OK 嘅咯，咁佢就應該喺第3呢度啦。咁第3呢一個位置你應該點咧？你就應該叫佢要同你不斷咁樣彙報。因為佢未熟噶嘛，未100%喎，不斷向彙報。例如話一個禮拜逢禮拜3朝頭早9點鐘 ，OK， 同我彙報啱啱呢個禮拜你要進度係點樣？你唔需要真係拖住佢手，但係你要佢同你不斷咁樣係有一個嘅 touch base， 令到你知道佢冇甩咗碌，得唔得？佢冇甩咗碌。呢個第3，好啦，去到第4啦，識揸車噶咯，唔使再諗噶咯。佢唔需要再諗係點樣揸車，咁即係話呢班係一個好成熟嘅一啲嘅同事啦，好有經驗。好啦，呢班同事點樣嘅咧？第4呢一度好簡單，你話俾佢聽，你個目標係想做啲乜嘢，跟住你俾啲資源俾佢哋，跟住行開，等佢表演，等佢做到個結果。OK， 好啦，好簡單 ，Peter。每個月翻嚟一次，話俾我哋進度。而家我哋呢一個嘅 project 係4個月嘅，你唔需要話俾呢班人聽係 what 同埋個 how，佢自己會搞掂。呢一個就係第4，好冇？去翻到我哋今日呢個主題，點解有咁多嘅老闆係會忙死自己，但係會得閒死啲同事嘅咧？就係因為佢 number one， 佢冇諗過一定要栽培下一代。train 乜鬼啫？自己做咪更加快？好啦，咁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做更加快嘅咧，你間公司一定係冇得發展。第一，
做死咗你。第二，你會令到響你公司嗰啲人才，老闆都唔放權嘅，冇人啦，走啦，係咪？人才最怕就冇嘢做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你明白我哋你嘅同事學嘢個階段嘅時候，你咪知道有啲咩 project 你又可以點樣俾佢做啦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有啲好基礎嘅 project，好簡單，佢呢一度啊嘛，啱入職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你就叫Peter， 你兩個新同事，我當 Peter 係佢哋嘅 supervisor 係咪？好啦，你要係啦，響頭2個禮拜每日同佢哋check in，make sure 佢哋跟住個 protocol 做一啲比較 basic 嗰啲嘢。咁樣你咪用盡埋一啲啱啱入職嗰啲同事咯，係咪？但係去到如果第4嘅時候，你千祈唔好 micromanage 佢喎，佢已經有晒嗰個技巧，有晒咁樣嘅經驗，你唔需要理佢點做，因為佢已經知道點解有咁多個人才佢會走，就係因為有太多個老闆咧，太過係 micromanage 啊，係咪？人才好怕咧，你企喺我身邊度話俾佢聽 exactly 一點點樣做，係咪？呢句子點樣寫？人才唔需要嘅，俾目標佢自己會去，得唔得？明白呢4點，你就知道點樣第一點樣栽培你身邊嗰啲同事，令到你唔需要話經放假3日成間公司冧咗做。第二點就係你令到你嗰班人才同事可以喺一個你公司咁嘅平台度，係咪將佢嗰個嘅唔同，就算話喺唔同嘅 stage，你知道你點樣栽培佢哋。人才係需要有一個咁樣嘅平台，得唔得？咁你就唔使驚話做死自己咁，跟住咧你啲同事就得閒死咗咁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如果你中意今日呢一次嘅 topic， 記住有幾樣嘢想大家幫手嘅。第一個就係 subscribe 俾你 channel，OK？咁跟住係幫手 share 同埋 comment， 好唔好啊？咁樣呢一個嘅信息咧就多啲俾人睇到。